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啊！今日咧會教大家整四寶雞扎。睇片之前記得要訂閱，仲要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樣你先唔會錯過我最新嘅資訊㗎。四寶雞扎咧係一樣用腐皮紮住4種食物嘅點心。咁我哋咧就由腐皮開始先啦，將佢剪成長條形，燒熱一鍋油，油溫夠咧會即刻變白色同埋起泡泡，分批落，揚開佢，唔好俾佢黐埋。轉咗淺啡色咧，就要即刻夾起，用水浸住，由得佢唔好喐。跟住咧就拎去沖水降溫，凍咗咧就搵嘢紮住，浸佢1個鐘。魚肚咧就用厚身嘅沙爆魚肚。我呢一度咧就已經浸咗1晚噶啦，搵嘢紮住佢咧，唔好俾佢浮上嚟，同埋個盤咧一定要乾淨，唔可以有油，因為咧會發唔起。切條大概咧係食指咁長，2隻手指咁粗。之後咧用薑蔥水去腥，啲薑咧要拍先至會出味，聞到味咧就要匹起。放啲魚肚落去煮，先煮佢5分鐘。每個人咧買到嘅厚度都唔同，你自己睇下夠腍未？跟住咧都係沖水降溫。想簡單啲咧，就用冇骨嘅雞髀肉。切條，差唔多1隻手指咁粗。剩低嗰2樣咧，我就揀咗火腿同埋粟米筍。厚切火腿咧，你可以喺街市嘅凍肉鋪嗰度買，叫老闆切半磅1塊，切條，跟返雞肉嘅大細。而粟米筍咧就用鹽水焯佢1-2分鐘。最後到調味啦，1斤嘅魚肚咧要4克嘅鹽，8克嘅砂糖，20克嘅生粉，24克嘅雞粉，同20克嘅水。我呢一度咧有232克嘅魚肚，而1斤咧大概係600克。鹽咧我就會用232除以600，再乘返4，等於1.5克。而雞粉咧就係用232除以600，再乘返24，等於9.2克。如此類推。你仲要少少嘅胡椒粉、麻油、紹酒同埋薑米，撈勻乾嘅調味料先。
再用水同埋紹酒咧開咗佢。落魚肚，細細力咧捏到啲調味料咧入晒去，跟住落薑，最後先落麻油，放雪櫃醃1個鐘。1斤嘅雞肉咧要4克嘅鹽，12克嘅砂糖，38克嘅生油，12克嘅生粉，20克嘅雞粉，20克嘅水，少少胡椒粉、麻油、紹酒同埋薑米。雞肉咧同魚肚差唔多，生油咧我哋就最後先至落。撈好晒味之後呢，都係放喺雪櫃醃佢1個鐘。檢查啲腐皮呢夠軟身未，順便呢洗走咁啲油。好簡單呢，就咁捲埋。水滾落，你唔用竹蒸籠咧都得，食幾多咧就蒸幾多，用大火蒸10分鐘，剩低嗰啲就放喺冰箱，即係-18度嗰一格。食嗰陣咧就唔使解凍，就咁用大火蒸15分鐘咧就可以啦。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就會收到我嘅最新影片通知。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